Hello，大家好，繼續嚟玩呢個 Roblox 啦，而家拍第二集。哇！上一集未玩完嘅，係連住嘅。哇死咗！跳上去，哇！好難跳啊！咩嚟㗎？你玩緊呢一關啊？哇！狂跳 ，OK 好，跟住就行落去。你唔喺我前面咩？我喺你後邊。哦，哇！呢個掂唔到燒話就贏啦。好，又係紅色，跳過啲紅色先。哎呀，差少少過到。跳過啲紅色先，然之後再行呢個隱形樓梯啊！又係呢個隱形樓梯。隱形樓梯，好，過埋隱形樓梯，跟住行喺前面。佢嗰個好，佢呢個應該好短嘅，有呢個跑酷。哇！又跌落去。好，跳過去。睇下先 ，OK， 好，搞掂。跳咗過去啦。跟住呢個慢慢行就得啦，咁簡單呢個。呢個唔會死啊！呢個。哦，好嘢！再跳，再嚟，哦，好嘢！跟住呢個就咁避開，唔使跳。我玩過一個跑。呢個 OK，就咁跳過。我玩過一個跑酷唔可以跳。你又退出啦。我冇啊，我死咗啦嘛。哦，呢個行都得，唔使跳。OK，呢個呢點玩啊？呢個，哇係，好簡單啦。哇！跳咗落去。哇！死咗。OK，掂到儲存點就得啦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唔抵人稱，你睇下，好靚。呢個都係呢個，哦，好靚。好大個彩虹啊！哦，好，跟住呢度就用返第三人稱。哇！係洋葱圈啊！哇！跌咗落去。冇講機啦，跌落去咁勁嘅。好，繼續玩洋葱圈，直接行過去。跟住呢一個呢，就哇！呢個好彎喎，呢個。哇！一定跌落去啊！呢個，但係我冇事。嗱，呢個只要靠近呢個紅色邊，一定跌落，一定會死嘅。所以一定要直行，唔可以去紅色邊。哇！要跳㗎。OK， 好。呢個簡單呢個。哇！一驚唔留意啊，死咗，好勁。唔驚啊，繼續。哇！好彩冇事嚇燒。呢個唔使跳，直接行都得。哇！你做咩啊？咁細膽？紅色埋紫色，呢個，哎呀死咗啊！哎呀，紫色，哎呀傻仔嚟㗎，綠色啊！然之後呢個就咁行啦。呢個唔驚啊！呢個紙遮做。然之後呢個都唔使啦，直接行過去。不用跳，跟住呢個都係直接行過去，直接行中間就得啦。跟住又要行嗰個死人樓梯，哇！又會消失嘅，消失即係樓梯啊係。好，到咗咯喎。
然之後喺呢度跳過去得唔得？係跳過去，然之後，哇係好勁啊！哇自己幫我跳，又要直接走啦！走啊走啊走啊！呢度根本又唔使跳啊，直接走。我冇撳跳掣，佢自己幫我跳。OK，啱啱一樣，直接走。然之後呢個又跳啦。你睇下，我冇撳個跳掣，佢自己幫我跳。呢個係哇咁噶啦。又死啊！又唔係又死咗。所以落樓梯啦。又要行。佢到呢度。哇咁遠。OK， 好，到第二度。哇！又死啊！哇！死咗咁多次。OK， 過咗。之後，哇！縮細畫面，直接行過去。到咗。之後就一樣直接行過去，哇卡死咗冇事，哇又死，挑戰極限，哎呀！諗住超捷徑添，我唔服，再嚟超捷徑，跳啊！好，我跳唔到過去，大家千祈唔好試係跳唔到過去。好，都係走返平常路。唔係喎，哎呀，隻腳試一試又跌落去，好煩啊！跳啊 ！OK， 好，都係跳唔到過去。都係直接行啦！哇！行返都唔識，哇！好難玩啊！直接走過去啦！哇！好難控制啊！停！呢度停！呢度停！呢度停，呢度停，行咁近得唔得？跳唔跳？唉，好，真係唔抄捷徑，係跳唔到過去。聽日咧考完試啊，幫我你食咩啊？唔知要求其啊？啊？求其啊？咁你而家有冇錢喺度？做咩啊？有冇錢喺度？我點啊？咁你聽日唔記得買嘢食啊？我講喺度食。嚇？喺度食有麵。屋企可以食啊？有麵啊！有麵啊？係啊。好，繼續。哎呀，又跌落去。好，玩住咁多先，再拍第3條，拜拜。